見我。你講啊，姐姐仔。即係我依家咧喺出邊補緊胎啊，我已經有咗4個幾月噶啦。其實我嘅情況咧係有少少複雜咧。點講咧？呢件事其實應該喺22年底嗰陣時講起咯。我個女婿咧，我有一個女婿，佢係廣西噶嘛。佢識咗我個女之後咧，就喺我哋呢度做生意。咁你話啦，一個男人喺出邊做生意，經常去應下酬，咁係好正常啦，係咪？哦，係，不過可能我個女啊年紀細咗啲，因為多謝一直等你啊。我個女咧今年先得24歲。哦，係我個女婿咧就大我女佢10年嘅，咁就係34咯。哦，係可能因為啲性格嘅原因啦，佢哋兩個咧成日喺度嘈交。咁你話嘈得多係咪傷咗感情啊？係咪影響你補胎啊？佢哋嘈得多，你二胎係咪？你而家我個女係我領翻嚟噶，佢同我唔係我親生噶。哦，你係單親媽咪嚟嘅係咪？都唔係，我有老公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聽我講埋先啦。即係我個女啊，佢咧就結咗婚，成日同個女婿喺度鬥氣喎。佢咧佢就將個女啊，佢都生咗個女，咁啊將個女調低俾我湊，自己咧揾份嘢去出差啊，成日飛嚟飛去嘅。係我啱先都講咗喺22年嗰陣時噶嘛。咁有一晚咧，我同個孫女喺度瞓覺嗰陣時啊，個孫女咧佢突然間話要同佢阿爸瞓喎。不過當時我個女婿啊，佢喺出邊應酬緊啦，佢都未返嚟。咁我咪帶住個孫女喺個女婿間房度玩咯，玩到攰咗，我哋兩個又瞓着咗。唉，點知個女婿返咗嚟之後啊，佢見到我個孫女瞓着咗喎。我個女婿咧，佢就開始摸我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因為我個老公啊，佢長期都喺出邊做嘢，佢個女婿佢突然間咁樣摸我，我真係反應唔過嚟啊！當時我想反抗啊，我真係想反抗啊，不過我反抗嗰陣時，佢都已經入咗我入邊啦。咁我又見我你粗略講都得噶啦，呢啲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等下我封號嘅姐姐。咁當時我又見到我個孫女喺瞓着咗啊嘛，我咪唔敢大聲咁叫咯，俾佢搞完咗之後咧，我又自己返間房啦。小婉姐姐，其實咁你講真定係講假噶？其實你講呢啲嘢，我聽你把聲音都好後生噶喎。你應該40零歲係咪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係啊，40零歲咯。其實當時真係好尷尬啊！你話係咪？不過大家過後咧都冇提翻嗰件事。我以為真係件事就咁樣算數噶啦。但係過咗半個月啦，我個女婿佢又翻咗嚟，佢咧又趁我外孫瞓着咗之後，又同我發生咗關係。咁點解你要同佢繼續發生關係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公長期喺出邊啊，佢都冇返嚟嘅。咁佢冇返嚟，你自己唔識得忍住嘅咩，姐姐？咁其實你係點樣講嘅？其實你自己兩個，你係作古仔啊，定係真嘅，姐姐？小燕姐姐啊，你話你直播間咁多人，我上嚟作古仔，我唔要面嘅咩？需要大勇氣㗎。咁如果你話你唔要面，你要面嘅話，但係你咁樣去做嘅話咧，你仲唔要面喎，姐姐？我點講啊？你知嘛？我有同我女婿講咗㗎，我話以後唔可以再咁樣繼續落去啦。我真係唔想搞到啲關係好複雜啊！你唔想搞到啲關係好複雜，但係點解你要繼續咧？嗰次之後咪算數咯。佢嗰日同我講咗好多啊！你知唔知佢同我呻啊？我個女咧真係年紀又細，24歲。咁你話啲後生女諗嘅嘢係咪真係唔夠成熟啊？嗱，又經常發埋啲細路女嘅脾氣。
咁佢又係啊，佢同我講佢同我個女嘈幾句啫，我個女又掉低自己個女唔理，自己人走咗去廣西喎。我女婿其實真係好無奈啊，佢係咁樣攬住我喊啊。佢當時咧係為咗我個女先，即係喺廣西嚟到廣東度創業。咁係啊，佢仲怪我啊！佢怪我同我老公當時咧，要求我個女一定要玩翻呢個同一個城市嘅女婿。我女婿因為就咁樣先留喺廣東度發展啫嘛。咁依家咧，我個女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邊度人嚟㗎？你咪真係廣東人嚟㗎？係啊，我係廣東人嚟㗎。但係你明嘅，我唔知道你邊度嘅。你講下你邊度人嚟嘅？你講下你嘅家鄉話。我真係廣東人嚟㗎。咁你話啲白話咁正係咪？你講啊，咁繼續講。係啊，咁依家我個女咧，佢就同我女婿鬥氣去咗廣西。咁你話啦，我個女婿啊，佢都係個正常男人係咪？佢話見到我，佢自己都情不自禁咁樣，所以咧，我哋兩個就即係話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就三觀有問題嘅咯喎。如果情不自禁，即係兩個都有問題喎，姐姐你兩個都有問題喎。哎呀，我哋咁諗住唔講出去，邊個都唔知啦，係嘛？好啊，所以咪諗住講出去，邊個都唔知，咁唔知，咁你而家咪知咯。係，我知，你講出嚟咪個個都知咯，姐姐。我知係好唔道德，小圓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因為我個女佢唔係我親生噶，佢係我哋兩個領翻嚟噶咋。咁領翻嚟，咁點解又喺埋一齊啊？咁領翻嚟又點樣咧？領翻嚟你咪當個女兒咁樣嘅咩？咁你而家40幾歲咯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公佢嗰方面唔得啊，我嫁咗俾佢咁多年啊，40幾年啊，我係真係唔知原來男人啲滋味係咁樣噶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得嘅，咁點解你唔嫁過咧？你40幾歲啫喎？唉，點嫁？你話40幾歲？仲點嫁？小圓姐姐，咁點解你唔早啲咧？點解你唔早啲改嫁咧？我想問你。我未同我女婿發生咁嘅事之前，我真係以為我可以成世咁樣過落去㗎，真係㗎，小圓姐姐，因為我真係忍得到啊！我忍到啊！我真係好重情義嗰啲人嚟㗎，時間又我唔知你講真定係講假喎。如果係咁樣嘅，真㗎，我點會上嚟講假咧？小圓姐姐，咁即係話你愛上咗你女婿係咪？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或者你女婿愛上咗你係咪啊，姐姐？唔好話愛唔愛嘅，反正只要我老公出去做嘢，或者我個女唔喺度嗰時，我哋兩個就會合埋一齊，即係同普通嗰啲情侶冇乜區別咁樣咯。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嘅意思即係咩意思啊？如果咁樣嘅，我而家咧我就想同佢斷絕關係。咁咪斷絕關係啦。咁而家斷絕關係啦。咁你又話你喺度保胎嘅，咁即係點啊？我有咗佢個仔咯，4個幾月啦。咁點解你會有咗佢個仔嘅？其實我覺得好好奇嘅喎。咁你個女咪冇得生啊？咪有個女嘅咩？我個女係領翻嚟噶，佢唔係我親生噶。你有個女問題，我知道你有個女問題係你都個女都咁大咯，點解你仲要有嘅？其實好奇怪，我覺得。小圓姐姐，我一次阿媽都未做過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一次真正做人阿媽我都未做過，咁後邊呢個又係仔嚟噶喎。嗯，係啊，我真係好想生翻呢個仔落嚟啊！你話我依家又想生翻呢個仔落嚟，我又驚俾我老公同埋個女知道。所以我女婿咧就叫我自己搬出去，你自己搬出去養胎咁樣，咁依家咧我就搬咗出嚟，我女婿咧佢就周不時咁樣嚟探下我，但係我女咧佢無意中佢又知道咗我哋呢件事，咁咪同我嘈咗一交咯。我個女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個女佢有個要求啊，佢要求我個仔啊，依家落咗佢啊，佢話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將呢件事同我老公講啊。小圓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依家真係好想要呢個仔啊，因為我已經46歲啊，我真係估唔到我可以再有 BB 㗎。咁點解你唔改嫁啫？其實你可以有㗎，你正常㗎嘛，你可以嫁個老公咪得咯。
你想有嘅，你咪嫁過個老公咪得咯。但我而家已經有咗啦，有咗我女婿。點解你唔同第二個有啫？咁你嘅意思即係你同我哋女婿結婚係咪？你準備？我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唔係話想同個女婿結婚，我係想同佢分開啊！但係我又想生呢個 BB 落嚟，我又唔想傷害到我個女，所以咁呢個世界上邊有兩全其美嘅嘢嘅？咁你想點啊？咁你話你樣樣都唔想，咁你想點啊？你到底？你46歲你都未收經嘅？未啊！當時啲月經又嚟得太遲，又邊有咁快收啊？所以啊，小媛姐姐啊，我依家就係想生翻自己一個女㗎咋。我真係當年我真係又拖咗好耐咁樣，所以我你先嚟。當年拖咗好耐，咁你而家都40幾歲啦，咁如果你再生嘅話，以後點樣啊？呢個細路哥？所以咧，我依家我就想我叫埋我個女一齊上嚟幫你睇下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解決呢件事？你仲好意思叫你個女上嚟啊？我覺得你今晚真係奇葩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覺得好好意思咩？如果咁樣嘅，我已經檢查過啦，我呢個係個仔嚟㗎，你話？俾你舉報先死啦，真係。啊，你繼續講啊！如果我封咗佢去世好啊？我依家咧，小娟姐姐，我呢個真係個仔嚟㗎，我想留低佢啊！你話？你可以問下人哋啊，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啊。我都唔知點評論你。如果你話你好想留低佢嘅，我唔知道咧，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喎，真係嘅。唔似40幾歲啊，我唔知道佢啊。佢話佢40幾歲啊，佢話佢46歲啊。係啊，我你係咪真係可以叫得喐你個女啊？如果叫得喐你個女嘅，我可以傾下嘅，拉佢上嚟。我可以啊，我已經叫咗佢上嚟㗎啦。我睇下你，即係話可以商量下點解決。我真係已經叫咗佢上嚟㗎啦。我希望你哋可以幫我勸下我個女，因為我的而且確。你係咪真係願意上嚟啊？如果真係願意上嚟嘅，拉上嚟傾傾啊！你覺得好唔好意思拉上嚟啊，姐姐？我叫咗㗎啦，我真係的而且確，我唔希望咧傷害到佢啊！連唔連佢上嚟啊？連唔連佢女上嚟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連上嚟嘅我可以試下連下，唔連嘅我就唔連啦。你哋幫幫我啦！我真係依家唔知點算啊！你咪當個假故事咯，係唔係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依家已經4個幾月。我睇係咪呢個？呢個係咪呢個？喂，係咪你啊？係我係。做乜咁嘅？你個女把聲？唔係啊，呢個唔係我個女啊，呢個係男人係嘛？我點知啊？係咪我啊？你男定係女嚟㗎？男㗎，我評論下佢啫。哦，咁你講啊。我想問下佢老公喺邊度啊？做咩佢帶咗肚4個月，佢老公冇反應啊？佢咪連佢個女上嚟啊？應該連佢老公上嚟啊？我個老公佢長期喺出邊做嘢，佢出差㗎，佢唔喺身邊啊。咁你點可以搬出去住呢？搬出去租屋住冇人懷疑呢？點懷疑啊？我出嚟養胎啦，佢都未知。你老公幾時翻一次嚟啊？佢有時成半年先翻嚟一次，有時咁佢始終會翻嚟㗎。佢翻嚟見到你搬咗出去住，點解決啊？咁依家咪唔想俾佢知住先想。咁我又唔知呢，你肚都大咗啦，又搬出去住，你而家叫離家出走啊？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你老公同唔同意啊？會唔會揾你哋算賬啊？唔係你個女同唔同意啊？你搞錯咗方向啊！唔好問呢個啦，我依家真係好驚。你要解決真正嘅問題係你老公嘛？你老公翻到嚟見到你同個女婿搞大個肚，哇！真係搞啲人上慘劇，點算啊？你根本都搞錯咗方向。佢依家未知㗎，我老公佢未知㗎。所以我今次要加價都要上嚟講啊！你要解決係你老公嘅問題，你同個女傾掂咗冇用㗎。就算個女同意你生出嚟，你老公半年之後翻到嚟，嗱，而家你4個月啦，最多過2個月翻到嚟，見到你又唔喺屋企，揾到你帶住個肚，哇！過癮啊，真係。我依家就想同我女傾下先啦，睇下點解決啊！
你先同你老公傾，先同你老公傾點先啦。同你個女傾冇用噶，你先解決嗰個最大嘅問題。我女已經發現咗啦，你明唔明？我女已經發現呢件事啦，我依家要同我女傾下先啦。我真係好想生呢個 BB 落嚟啦。咁我冇嘢講啦，我只係講出個問題所在啫。咁你唔好走住阿叔，你唔好走住啊！我連上嚟啊，倒數第一個，我倒數第二個睇下係咪佢嚟嘅，你唔可以走啊你。唔好走啊！好啊，我行近街都同你傾兩句啦。喂，倒數第一咪，唔講嘢噶呢個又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，喂，你好，係咪你啊？永儀係咪你啊？永儀，你唔好講人哋個名出嚟啊！係喂，係咪你啊？喂，聽唔聽到啊？你係咪你喂，你好，好心你唔好打人哋個名出嚟聽唔啦。聽到？係啊，喂，你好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，妹妹仔？我聽到你講嘢啊。啊，你啱先呢個係你養母係咪？癲㗎，你咁樣連上嚟，係啊。佢仲話一路話我感受，佢根本上去都冇阿叔你唔好出聲。我啊，我唔知聽唔到你講嘢啊！呢個你連上姐姐收字㗎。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喂，你好，係聽到你講嘢啦。係，我呢度可能信號有啲唔係幾好啊。你講乜嘢啊？係你好，啊，你講啊。聽唔聽到啊？係，因為我覺得你成日話顧我感受，你有冇？你其實你知唔知羞恥嘅？即係將一件事擺到上嚟，點解你可以無恥到咁嘅地步㗎？我梗係有個諗過你感受啦，女。但係你有冇理解過阿媽？我養到你咁大啊，你都知啊，你係我領翻嚟噶嘛。我都想有自己屬於一個自己個仔啊！你知唔知？我都未自己親生做過阿媽咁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依家係陀咗我老公個 BB 啊！你要我點樣理解啊？即係你嘅意思係咪同我講話要我老公讓咗俾你啊？即係我唔要佢又俾咗你係嘛？你好意思咁樣同我講噶喎？你依家你背住我同個女婿搞埋一齊啊！你依家我想問你，你點樣落得手噶？點解你可以咁賤噶？你仲要係我阿媽嚟噶？我真係想問你，點解你可以做到咁賤啊？係你啊！你任性啊！你自己經常發脾氣，又經常同你老公嘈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個老公啊已經為頭家，日咁樣去做嘢啊！你呢？你就因為呢啲事啊，成日同佢嘈，搞到啊屋家嘈屋閉咁樣啊！你自己冇責任㗎。阿姐姐啊，搞到家嘈屋閉咁樣啊！你等等先，搞到家嘈屋閉咁樣，你就應該去乜嘢咩？呢個姐姐搞到家嘈屋閉咁，你就可以同你個女婿去做啲乜嘢㗎啦咩？唔係，咁佢都有責任噶嘛？咩全部都鬥佢係有責任，佢係有責任，但係呢啲都係佢兩公婆嘅事，你插入去做乜嘢咧？你帶好你個孫女，你過好你嘅生活，做好你嘅家庭主婦咪得咯。咁事實係嘛？佢成日都發埋脾氣噶啦，啲大小姐脾氣就係我同佢爸縱壞佢啊！一下子我唔識得點講。我任性，你成日話我。你講啊，妹妹仔。你話我鬧脾氣，你成日話我任性，咁但係，喂，呢個唔係你我老公嘅理由嚟噶嘛？你話我任性，你背住個女同個老公搞埋一齊，你仲要有埋 BB 喎，你依家咩事啊？我都同你講咗，呢個係一個意外嚟噶咯。其實我真係唔知噶，我都唔知我會有 BB 噶。阿女，唉，你叫人哋點講嘢？你有 BB 咩意思？係咪即係話如果你知道你有 BB 嘅嘢嘅話，其實我都唔知道佢講乜嘢。你嗰度好窒啊！呢個我唔知道你叫咩名，佢叫你個名，我都唔夠膽叫你出口。
嘅。啊呢個你好卡啊！喂，你好。啊你好啊，Eileen啊，你可能同佢差唔多咁大係咪，Eileen？我30啊。你30，24歲啊？呢個上邊個女仔。唔係，我想問一下咧，樓上呢位外母啊，其實咧，你個女同你女婿佢兩夫妻嘅嘢，即係打情罵俏、嘈交呢咁樣，你唔應該插足噶，因為呢啲係人哋夫妻相處之道，就算嘈交咩都好啦，最多你幫手湊下小朋友，你唔應該話即係同個女婿搞埋一齊，你唔覺得好核突咁啊？唔係啊，你唔知啊，你知唔知佢成日都兩個邊個未任性過啊？邊個做女未任性過啊？我冇插足，係一個意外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估唔到事情會搞到咁樣噶咯。唔通你俾佢落咗迷魂藥咩？意外，你自己唔清醒噶？唉，我都瞓到懵懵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個老公又唔喺身邊，我老公佢嗰方面又唔得。佢真係個意外嚟噶。如果你老公嗰方面唔得，你可以離婚，你搵個第二個，但係你唔應該搞你女個老公。咁樣以後點樣相處啊？唔係我搞佢啊，我真係唔想噶，你知唔知？我都唔想搞成咁樣噶。呢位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一下你而家你老公係咩表態啊？你老公係咩態度啊？佢依家會避開我啊！佢哋都唔想同我講呢一樣嘢啊！即係直接唔出現。佢哋兩個因為我阿媽佢出咗去保胎啊嘛，所以佢哋根本上唔見我啊。咁因為但係其實呢一個唔可以作為你唔知道你自己可以有 BB， 然後你就講話，其實意思係咪阿媽？你意思係咪就係話，如果你知道你自己係可以有仔嘅話，你會叫我老公同我離婚，然後就同我爸爸離婚，跟住同我老公一齊，係咪啊？其實如果你唔係我阿媽嘅話咧，我真係好想詛咒你祖宗18代。其實點解世界上咁多人你唔揀，你係都要揀我老公啊？你有冇諗過我？有冇諗過我爸爸啊？我都話係一個意外嚟噶咯。你咁意外乜嘢係意外啊？一次有咗嘅，你肯定好多次，明唔明啊？你一次意外咁，你可以當冇事發生過。點解你會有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咧？年年啊 Sam 哥能唔能夠爆粗噶啦？Sam 哥你唔好默讀啦。我覺得呢個做人哋阿媽嘅，求其用意外2個字就推卸晒所有嘅責任喎。唔係推卸責任啊！我講嘅係事實啊！咩推卸責任啊？你擺明你自己錯喺邊啊？你知唔知道你錯喺邊都唔知就唔認？咁你哋可唔可仲以怨人哋兩公婆嗌霎，人哋兩公婆嗌霎啊正常得不得了。佢正常，人哋嗌霎你要同個女婿去勾引個女婿㗎，嚇？出差唔翻嚟啊！佢有人出差唔翻嚟關你咩事？好多人出差唔翻嚟啦，你唔出去勾引人哋？呢啲唔係你成為你勾引個女婿嘅責任個理由。勾聲啊！咩勾？咁唔係你勾邊啊？係佢揼我先㗎。呢啲你兩個先知。你連知錯都唔認，都唔識話第一時間同個女認個錯，好好地同個女點樣解釋，點樣商量，點樣處理呢件事。一上嚟就去埋怨個女，怪責個女，人兩公婆嗌交有咩所謂啫？床頭打交床尾和。有咩所謂？佢自己冇責任㗎。我依家想有個自己嘅細路仔，我有咩錯啊？你有 BB 係你嘅事，你唔可以將呢啲所有嘅事怨個女。我唔係怨佢啊，我只不過同佢女婿咁樣同我講，我咪同佢講翻出嚟俾你哋聽咯。我有試過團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有試過團㗎。你係冇心嘅，就唔會有下一次。你當晚就應該將呢件事同你女婿攤明白，你哋之間係亂倫啊，知唔知啊？你有冇考慮過你嘅？如果你生出嚟嘅 BB 叫個女叫咩啊？你話我知啊？叫姐姐啊？喂，個女係我領翻嚟，你有冇搞清楚？人哋老公㗎，我都有試過斷啊，但係我個女婿佢一直揾我，佢喺我面前係咁樣喊啊，佢好可憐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真係覺得佢好可憐啊！
可憐你就去幫佢暖床呢個啊！世界大把人可憐啦。咁你話佢件事都發生咗咯，我個女佢又咁唔生性係咪？我你生性，走你女有婿度人做阿媽咁話自己個女嘅，真生性係。啊你！佢唔生性，所以我咪想安慰下佢咯。我個女佢真係唔聽話啊嘛，我當初係你聽為個話女着想啫。最聽話你啦，你女婿嗌你點就點啊！向後轉啊，向後轉係嘛？真係邊有人咁樣話自己個女㗎？你成日你就係話我呢度唔啱，嗰度唔啱，你覺得你自己你有乜咁好啊？你都唔認一日到黑話當我係個女，你係咩啊？你當我係咩啊？佢落咗。係咪語言識別唔到啊？阿 Sam 哥都俾人 cut 咗落去嘅喎。係啊係啊係啊！Sam 哥係咪語言識別唔到啊 ？Sam 哥啊，Sam 哥，喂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，聽首歌先好唔好啊？你哋等等啊！佢可以有，即係佢可以有其他人好多人嘅 BB，但係唔可以有佢女婿嘅 BB。阿 Elena，你等等先啦，然之後咧， OK 我去乜嘢？我去聽聽呢首歌先。如果唔係話，嘥晒你哋啲錢嚇。整首歌俾你聽聽啊！整首歌呢首歌唔知叫咩名啊嚇，叫做好心好報啊！嗱，聽聽呢首歌先，你哋將你嘅讚點起嚟啊！然之後咧，等下咧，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棒棒糖，等我上張人嚇，多謝晒。嚟繼續點讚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其實咧我哋呢個直播間咧係一個比較正能量嘅直播間嚟嘅。雖然咧講是講非係咪先啊？但係咧亦都講出咗我哋人生嘅真理。如果你哋有問題嘅，你哋可以連埋你哋嘅親戚啊，或者你哋嘅想訴説嘅對象一齊連上嚟㗎。歡迎就好似今日呢個朋友仔咁，佢可以連埋佢女兒上嚟啦，或者可以連埋個老公啊，或者可以連埋咧佢身邊嘅朋友仔上嚟嘅。只要你匿名嘅話咧，好難認出你係邊個嘅嚇。直播間朋友仔，所以直播間朋友仔記得嚇，我哋呢度咧係一個大型嘅情感連線節目。我係小圓，我哋今日咧阿小圓姐姐而家喺東北。如果你哋想要嗰個人參嘅同埋鹿茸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咧關注小圓姐姐嘅直播間咧，同埋咧每日聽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嚇。係啊，如果你哋有朋友仔有傾訴對象嘅，亦都可以連埋佢上嚟嘅嚇。咁我哋直播間咧絕對係咧好多人參與。講是講非，亦都講你嚇。嗱，我次次倒數第一咪睇係咪佢先？喂，你好啊！喂，你好啊！你倒數第一咪？倒數第二咪係咪佢啊？倒數第二咪嗰個係邊個啊？倒數第二咪嗰個可唔可以出聲啊？喂，唔係佢好啊！我想你求助㗎。哦，你等等，又唔同一個人嚟嘅喎。喂，你係邊個嚟㗎？喂。中間個咪係咪嗰個第一咪嘅媽咪嚟㗎？唔係，我第一咪我先係啊！我第一咪我係。你係第一咪啊？咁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喂，係你好，阿叔。係我啊。係。你好。仲有一個咪係呢個姐姐嚟嘅，唔係佢個女嚟嘅係咪？唔係佢個女，唔係佢個女。咁你哋講講先啦，我都唔知個女喺邊度嚟。我連佢女啊！我想講話人唔死100歲有新聞，冇辦法。即係新聞之中嘅新聞啊！我連到未啊？我連到未啊？聽到，講是講非講唔係講是講非啊！呢個係一個情感直播間啊，唔係講是講非啊！你繼續講啊！你想講啲咩嘢啊，叔啊？阿叔啊！係問我啊？係啊，係問我啊？我叫你靚仔咧。如果係咁，全威係得你一個男人。如果你覺得我叫你阿叔嘅，我唔叫你阿叔，我叫你靚仔。冇乜所謂，冇乜所謂。我其實都好可憐佢媽咪啊，覺得講真呢句人。點解好可憐佢媽咪啊？點解好可憐佢媽咪啊？佢嫁個老公又唔得，即係如果我係接咗佢個立場，有佢個立場嘅諗法嘅，講真一句啊。
你好可咁你嫁個憐老公唔得啊，可以離婚噶。你搞個老細，搞個女婿，你係咪有病啊？阿靚女你講嘢你又唔係鳩路嘅，阿叔真係話你。啊！我哋聽埋阿叔嘅見解先啦。亂倫嘅嚟，聽阿叔嘅見解先。阿叔你講啊。我等佢鬧夠先，我等佢鬧夠先。唔係你講下，你講啊，阿叔啊，你嘅觀點係點樣嘅咧？而你個觀點嗱，我都冇出聲。我個觀點咧，我個觀點咧，嗱，佢嫁個老公本身係唔得噶，佢又未做過媽咪噶，有佢個想法嘅，你明白嘛？係咪先？佢一直想做一個媽咪，係咪？佢媽咪又係一個可憐嘅人噶。咁可憐嘅人係咪會有可恨之處咧？嗱，你聽我講啊，頭先佢都講啦，無意中俾佢女婿係咁策劃緊，即係無意中即係 cut 咗，係咪先？cut 咗佢有嗰種咁個感覺，一個人就七情六欲肯定有噶，就係咁啊，係咪先？佢嘗試咗一次，又嘗試第二次，就係咁啊。好多謝一個人未嘗試嗰啲咁嘅味道咧，冇即係好難控制得到。如果再嘗試第二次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真係好多謝大哥，你可以理解到我。我真係唔想㗎，終於都有人理解到我啦。你真係唔覺得你好收家㗎喎？你仲喺度講七情六欲係有，但係佢控制唔到自己思想，佢係諗到㗎。我唔係話乜嘢，頭先個靚女嚟鬧我，我覺得都有佢個道理。但係咧，一個人咧，你未嘗試過嗰啲咁嘅道理咧，即係未嘗試嗰樣嘢咧，佢嘗試咗個老公本身係唔得個，佢仲有第二次，做咩會有 BB 咧？就係咁咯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真係控制唔到㗎。阿叔，你識唔識字㗎？睇睇個評論區寫字點鬧你嘅？唔係話呢啲，唔係話乜嘢呢啲七情六欲嗰啲嘢真係控制唔到㗎。我真係情不自禁㗎。佢一掂到佢有時就控制唔到自己唔掂到佢。中國嘅男人死晒嘅咩？未死晒㗎嘛？揾個個得，做乜要揾個女婿咧？你唔係癲㗎？你仲咁樣喺度講，你真係以為你自己啱㗎邊知喎？醜啊啫！我覺得你知唔知醜啊？我覺得係你嘅親，唔好話係你個女啦，係你嘅親戚啲影衰埋。你係真係不知廉恥㗎！我真係覺得你個人點解你係都要咁樣嚟嘔心我啊？真係好難受啊！我自己都好難過啊！好難過，你呢啲係倫理嘅問題啊！你個個唔揀，你係都要揀我老公㗎喎。你好啊，斌少。係，你都話我都話係一個意外咯。呢個係後生仔嚟㗎，呢個斌少，你好啊，斌少，你係咪有咁樣嘅經歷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可以分享出嚟㗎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我冇。我想評論下，唔係，我想問下嗰個阿姨啊，真係，佢經歷過幾多，即係幾多次啊？乜嘢幾多次啊？即係你同你嘅女婿幾多次啊？咁兩年啦。2年咁，即係加埋有幾多次？即係大概估計得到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嗰啲係無法估計嘅嗰樣嘢。梗係唔記得啦！你咁享受，你而家難過嗰個應該係我啊！你喺度扮乜嘢啊？你唔好再講啦！你係咪故意想令到我好唔開心嘅啫？仲要連埋飛上嚟，你究竟想點啊？冇啊，女，你我頭先嗱，叫我女，你真係有當我係女咩？你一日到黑一句養女，一句兩女咁樣樣，你有當我係女，你會做呢啲咁嘅嘢咩？你唔知醜啊！你個人都話係一個意外咯。唔係咁樣講，阿姨2年啊，即係自己幾多次都唔記得。你話係個意外，你覺得旁人會點諗咧？係咪先？唔係啊，呢個哥哥仔你把聲音好似邊個啊？你幫我打出嚟。你阿哥哥仔把聲音咧，好似嗰個女嗰個邊個啊？叔叔阿姨嗰個叫佢媽咪乜嘢啊？忘記咗啦！你係咪嗰個男仔啊？咩叔叔阿姨媽咪啊？我唔明喎。算啦，唔講啦。你繼續講你啊，講你嘅問題啊，繼續講。冇，我就想問下嗰個阿姨，即係話2年啊，即係你自己經歷幾多次呢啲嘢，自己都唔記得，咪真係無數次。
話無數次嘅話，整出一單呢啲嘢嘅話，你覺得係一個意外？你覺得旁人係點諗咧？係咪先？咁我都唔想咁啊！我依家都好難受啊！我真係好想又生翻落嚟啊！佢而家就係食咗翻尋味，明白嘛？啊，分少。你依家你係仲衰過出面啲人啊！你比個陌生人仲要無恥如果我咯！係你個女，我係呢個靚女嘅話，我絕對講過你哋嘅老豆聽，話俾你知啊！以我嘅性格，我絕對唔會容忍個阿媽搞我老公喎，豈有你個似你話我。佢真係癲㗎！哎呀，我老女啊豆佢對我咁好，永兒啊，人都係有七情六欲㗎啦，你都可以理解到我㗎。我點理解？你要我點理解？咁我都話係一個意外啊，你唔可以理解嘅咩？阿姨一定唔係一個意外嚟㗎。意外可以2年嘅咩？2年意外都得㗎。 2年700幾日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一個你哋等下先講嘢，如果唔係我都唔夠膽講嘢。呢個話題好敏感啊！你哋一個巴掌拍唔響喎。等等先講嘢好冇？如果唔係話俾人哋 cut 晒落去，我都唔夠膽講嘢。我一講嘢就會彈槍。其實好危險嘅呢個。其實雖然盲人直播間唔係講笑，嗱，俾人哋 cut 晒落去，全部都係語言識別唔到，唔好講嘢啊！唔好講嘢啊！千祈唔好講嘢啊！唔係我正加落去噶，能量，正能量，打起嚟，你都識噶喎，哥哥仔。梗係識啦。睇你直播睇咗好耐噶啦。多謝你，你今年幾大？有冇28歲啊？你睇我咁後生，我88年噶。哦，但係把聲好後生噶喎。嚟我聽聽人哋先，我練下。倒數第一咪，如果你喺度嘅倒數第一咪。啊！俾人哋 cut 咗落去4課啦，唔關我事吓。喂，係咪你啊？喂，唔得喎。喂，係我啊！我都試下倒數下。